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神雕俠侶嘅拍攝場地喺度咧。今日咧，我哋拍緊重陽宮嘅戲嘅，咁大家都好齊人嘅。喂，啱啦，喂，楊哥入嚟先，傾兩句。對我姑姑不敬啊！呢個冇辦法啦，姑姑入埋嚟先啦，傾兩句啊。不過其實啦，就同阿姑仔傾先啦。咁我知道你拍呢個戲都幾辛苦噶，好多人咧聽講咧就買你會冧會病喎，辛唔辛苦啊？快啲答。係唔夠瞓啫，唔係好辛苦，係嘛？等我同我愛人姑姑傾下偈先。姑姑，你行開啲先。哇，咁樣嗱，你又同我就知你係平時拍電影多㗎，咁電影即係大家都知道啦，遞茶遞水又好周到嘅，行開。咁嚟電視城咁拍嘢就辛苦喎，又冇得瞓喎，又早接夜接早，要拍出邊電影，我知道係咪好慘嚟㗎？前排就係啦，前排因為有一部電影未埋尾，但係而家埋咗啦，就好啲咯。咁我將會咧喺裏邊咧就會輕薄你嘅，咁你對呢方面咧有咩發表啊？似乎你驚過我喎。好啦，唔該晒你嚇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尹志平呢個 K18嘅特派記者咧喺重陽宮報導。